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呢，我哋會睇24-25年嘅中三 Chemistry Final Exam 少過60% 答啱率嘅題目嘅。咁首先係第六條，第六條呢就問你邊一個 statement 關於 oxygen 係正確。oxygen 呢就係 flammable， 咁 oxygen 其實唔係 flammable 㗎。咁佢只會係 support burning 嘅，佢自己喺擺咗喺度呢係燒唔着㗎。咁而第二呢 support combustion 即係 support burning 啦，呢個係正確嘅。咁第三呢，就係佢可以 relate 一個嘅 growing springs， 就唔係 burning springs 啊。嗱 ，growing 同 burning 呢，好多同學都搞錯嘅。growing 嘅意思呢，就好似呢燒香咁啦，咁就有火，但係呢個火呢，就唔會見到呢個火焰嘅。而 burning 呢就真係見到個火焰啦，咁呢個呢先至係 burning。咁所以大家搞清楚 burning 同 growing 嘅意思。咁oxygen 係可以 relate 一個 glowing springs 嘅。咁第三呢係不正確，所以答案呢就係第六條 boy 啦。第七條呢就問下你呢，邊個係一個正確嘅 procedure？去攞嚟 separate sand、sugar 同埋 water。咁喺呢個嘅sand granule 同埋咧 sugar solution 嘅 mixture 入邊啦。咁簡單嚟講咧，呢個嘅 mixture 咧入邊係有 sand 嘅 granule 啦，咁同埋咧 sugar solution。sugar solution 嘅意思即係 sugar 溶咗落水。sugar solution 溶咗落水。咁首先呢，我哋要趕走咗啲 sand 先啦。咁如果要趕走 sand 呢，咁即係話呢，第一步我哋要用 filtration 啦。咁用完 filtration 之後呢，我哋可以得到嘅呢，就係 sand 啦。咁 sand 呢就會留喺個分爐上邊嘅 filter paper 嗰度。而剩翻嘅呢，就係 sugar solution。咁而 sugar solution 呢，我哋需要呢係趕走啲水。咁而趕走啲水嘅話呢，如果題目係講呢，佢要同水並存嘅，即係話你唔可以用 evaporation 蒸走啲水就算啦。咁所以呢，就需要用 distillation。咁如果用 distillation 嘅話呢，咁你可以呢就會收集到喺個 distillate 嗰度呢，咁就係水啦。咁而剩翻嘅 residue 就會係 sugar 啦。咁所以呢，第七條嘅答案呢，就應該係 C 啦。好啦，第八條問你邊一個 process 係一個 chemical change 啊？如果係 chemical change 嘅話呢，即係話 react 前同埋後呢，做嗰個動作前同埋後呢，係會有唔同嘅化學物質嘅。咁 A 呢，就係將個電呢 pass through 個 copper wire。咁呢個呢，由於 copper wire 係一個 conductor 啦，導電前同導電後都仍然係 copper wire，佢冇任何改變㗎，所以 A 呢就不正確啦。B 呢 dissolve sugar in water， 咁你最多係得到呢係 sugar solution。咁而 sugar solution 呢係可以行翻轉頭呢攞翻呢嗰個 sugar 同埋水嘅，所以呢 B 呢亦都係不正確啦。C 漂白個頭髮，咁漂白個頭髮呢係一個 chemical reaction 嚟嘅。咁啊，因為呢漂白嘅作用呢本身就已經係呢利用一個嘅我哋叫做氧化劑 oxidizing agent， 咁而去製造一個嘅 reaction 嘅。咁一般嚟講呢，就一係就搶咗頭髮入邊嘅 oxygen 啦，一係呢就俾多個 oxygen 頭髮啦，咁所以呢顏色先至會有改變。咁所以呢第 C 呢會係答案啦。第四 melting 個 butter， 咁 melting 呢即係話呢將嗰個嘅 solid state 轉做 liquid state 嘅啫。轉 state 嘅話呢，其實不是一個嘅 chemical reaction。咁所以呢第八條嘅答案呢就會係 C 啦。拜拜。